各位觀眾大家好啊，歡迎再次收睇 King Kong 呢個頻道。咁想喺帶大家進入 Match Betting 中班之前呢，我想同大家介紹一個好專業嘅 Match Betting 網站。冇錯啦，就係而家你哋睇到嘅 Outplay.com。咁啊，容許我花少少時間講下歷史先。咁話說我4年前嚟到英國呢，嗰陣時仲 lock down 緊嘅。咁啊，等咗2個月左右就收咗自己層樓啦。咁跟住買家私啊，同埋等埋自己啲家當喺香港送過嚟呢，大大話都等咗成半年先搞得掂間屋嘅。咁期間都會忙嘅，但係好多時候其實都係等嘅啫。所以嗰陣時我都有好多時間呢去睇連登討論區嘅。咁我就睇到其中一位巴打話佢以前細個喺英國讀書嘅時候呢，就用 Match Betting 呢種方法呢，就去賺呢個零用錢嘅。咁跟住亦都有另一啲巴打回覆翻呢，就講翻佢用 Match Betting 賺咗幾多錢啊咁樣。咁來來回回都傾咗幾頁嘅。跟住講一下呢，佢哋提到一個網站呢，就叫做 Profit Accumulator 嘅。咁好奇又得閒嘅我，咁啊梗係上網睇下究竟實際上係乜嘢嚟噶啦。咁上咗網站睇完之後，再自己 Google 下睇下出面啲人點樣講 Match Betting 之後呢，發覺又真係幾值得去試喎。同時間呢個網站呢，亦都會提供一個7日免費試用嘅。咁佢就話你呢7日試用期，你跟住佢有幾個教學呢，你就保證會賺到唔知40-50磅咁上下嘅。咁我 Match Betting 之類呢，就從此開始啦。咁 Profit Accumulator 呢個網站呢，喺2年幾前呢，佢就改咗名啦，就叫做 Outplay.com。咁就係而家畫面嗰個啦。咁講緊呢個呢，就係佢個老細啊。咁入到呢個網站呢，都係講下啲門面嘢啦，介紹下佢哋個公司啊，佢啲客戶啊，佢啲 member 點樣讚佢啊。咁啊，亦都講下最簡單嘅 Match Betting 概念啦，有4部曲咁樣啦。咁如果你哋睇晒我之前嗰啲影片呢，你哋就已經完全明白晒噶啦。咁段落同段落之間呢，你見到啦 Start My Free Trial， 咁即係佢不斷都係想叫你去試用佢呢個服務嘅。咁我都好推薦大家去試下嘅。咁7日免費，咁試完中意同唔中意都好啊，都得個知字啊，係咪睇下佢個網站究竟係點樣運作都好啊。咁鏡頭一轉呢，就轉去我嗰個 Outplay 嗰個 account 度啦。咁我就純粹開俾大家睇下我個 dashboard 究竟有啲咩內容，佢哋嗰啲內容大約係講啲乜嘢。咁啊，我唔打算撳入去啦，因為呢，我就驚呢侵犯咗佢哋嘅版權啊。因為我撳入去呢，就會有好多 data 睇得到嘅。咁嗰啲 data 呢，都係我俾咗錢先可以睇噶嘛。咁所以我就唔撳入去啦，純粹喺個主頁嗰度睇下佢有啲乜嘢功能，同埋口述下嗰啲功能究竟代表啲乜嘢，亦即係大概俾你哋知道一下。除咗之前嗰啲迎新優惠之外，咁 Match Betting 嘅中班同埋高班大概啲內容係乜嘢呢？咁而家個版面上面第3個 Sign Up Offer 即係迎新優惠啦。咁你撳入去呢，就會見到呢好多唔同嘅 video 嘅。咁個 video 就好詳細咁樣講每一個 sign up offer 你要做啲乜。咁下面嗰行第2個 training center 呢，佢就其實係擺晒所有關於 Match Betting 教學嘅 video， 全部擺晒喺 training center 嗰個位嗰度。咁你撳入去呢，你就點都揾到你想要嘅嘢噶啦。咁下面第3個呢 Platinum Forum 呢，就係一啲會員專區嘅留言板啊。咁啊，係俾啲會員互相呢喺度分享心得啊，或者有時啲即時嘅彩池啊、賠率啊，或者有啲優惠呢，咁啲會員都會喺度分享嘅。咁同時間呢 Outplay 啲負責人呢，都有時會喺個版度留言。咁啊，有時做啲 summary 啊，有時有啲大賽啊，值得留意嘅地方啊，佢都喺上面呢發放資訊嘅。咁最後右手邊嗰個 Help and Support 呢，咁顧名思義啦，就係你有問題呢，你就可以喺嗰度問個公
公司嗰啲有啲 customer service 嘅。嗱，我就唔係問過好多次，我問過大約2-3次到啦，但係佢真係會答到你嘅。其實係真係佢有人，就算佢冇人呢，佢都之後佢會答翻你嘅。好啦，嚟到下面呢啲功能呢，就真係戲肉啦。嗱，而家我圈住呢個呢，就係叫做 Tool Up Master。咁 Tool Up 係乜嘢呢？其實就係有關足球嘅優惠。咁簡單啲講啊，有啲 bookies 如果有 Tool Up 嘅優惠嘅話呢，如果你買一場波，阿仙奴對曼聯，你買咗阿仙奴，而阿仙奴呢贏咗2球嘅話呢，譬如佢喺上半場30分鐘已經領先緊2-0啦。咁無論個賽果點都好啦，曼聯最後追和，甚至乎真係最後翻級都好啦。咁間 bookies 咧都會喺阿仙奴領先緊2-0之後呢賠足錢俾你嘅。咁藉着呢個優惠呢，用 match betting 呢種方法呢，就有機會賺到一個好豐厚嘅利潤啦。好，跟住你而家見到我個 pointer 指住嗰個 Extra Place Master。咁呢個功能呢係針對賽馬嘅優惠。咁英國賽馬規定同香港就好唔同嘅。香港每場馬你買 pace， 咁啊頭3名都中 pace 啦。但係英國呢 pace 係頭幾名先中呢，係因應場馬有幾多隻馬跑嘅。咁再簡單啲講啦，如果嗰場馬當有10隻馬跑，咁呢正常呢就有頭3名都係 pace 嚟嘅英國。咁有啲 bookies 咧就會有一啲 extra place 優惠啦，即係佢會俾多1隻或者2隻馬入 pace。換言之咧，即係跑第4，甚至有時跑第5咧，佢都會當你中 pace 嘅。咁 match betting 咧都可以利用呢個優惠咧賺到一個好高嘅利潤嘅。咁呢度多後提一句啦，呢個 refer a friend 咁即係你介紹朋友去 join 呢個Outplay， 咁啊，你又會賺到少少錢，你朋友亦都有啲優惠咁嘅。咁我哋上樓上呢，就睇翻佢全套功能啦。咁頭先我哋睇嗰啲咩 Tool Up Master 啊，Extra Place Master 呢，就係某一啲功能嘅 shortcut。咁呢度你會睇到佢全部嘅功能啦。咁啊，呢個係 Lucky Founder 啦。咁啊，關於賽馬嘅開頭，咁但係去到而家呢，佢又加埋關於足球嘅應用嘅。咁我有睇過佢啲 paper 同埋佢一啲統計嘅數據嘅，而我都明白佢內裏嗰個邏輯同埋嗰個運作原理嘅。不過理解還理解啦，究竟實際操作係唔係真係會賺到錢呢？咁我而家係試緊嘅。咁而家試咗2個月左右啦。咁我諗我起碼要試至少1年啊，我先至能夠有一個初步嘅結論咯。咁有結論啊，到時再分享俾大家啦。咁隔籬呢就有啲關於老虎機啊啲 slot machine 嘅 data， 同埋關於譬如嗰啲點樣玩 blackjack 啊，即係你應該要定唔要啊。咁佢有個 system 去教你嘅。呢度漏咗冇講啊。嗱，上面嗰行最右手邊 casino sign up offers。咁好多 bookies 咧，除咗可以賭波賭馬之外咧，仲有啲 casino 嘛，即係啲啤牌啊、老虎機啊嗰啲嘢咧。咁佢都會吸引你去玩噶嘛。咁開頭佢都俾好多優惠嘅。咁呢啲優惠咧就係 casino sign up offers 啦。咁佢同啲 sportsbook sign up offer 一樣啦。咁都係有啲冇風險嘅，有啲低風險咁樣嘅。但係普遍嚟講咧，佢又會需要你多啲時間去玩嘅。不過因為我本身有份正職咧，而個工作時間係好鬼長嘅，所以 casino offer 咧就暫時未必最適合我啦。咁不過如果大家中意我呢條片呢，咁啊大家唔好吝嗇啦 ，subscribe 啊、like 啊、comment 啦，俾多啲動力我啦。咁我就可以抽空多啲時間，放假嘅時間啦，都可以做多啲 casino 啊，或者其他嘅拍多啲片啊。咁我一齊喺 match betting 呢個世界一齊進步咯。咁最後我真係好推薦大家咧，可以試下去呢個 outplay.com 咧，7日免費咁試用呢個佢哋嗰個服務。試過唔中意咁咪由佢咯，其實可以自己都可以做到嘅。至少足球啲 tool up 啊嗰啲都自己可以做到，唔係太需要佢嗰個系統嘅。
但係如果你試過真係覺得有興趣，咦，裏邊啲嘢係真係好吸引，咁啊不妨可以試下去 subscribe 佢1個月或者2個月嘅服務。咁佢1個月嘅月費應該都係20-30磅咁上下啦。咁如果你 subscribe 2個月呢，佢就會送翻30磅俾你，而我亦都會有30磅嘅。所以與其你 subscribe 佢1個月，咁啊不如 subscribe 2個月送翻30磅，咁即係可能仲平過你 subscribe 1個月都唔出奇。但係同時間我又唔係好推薦你一次過俾年費，因為根據我經驗啦，我都係 subscribe 佢1個月嘅，咁俾完錢1個月就斷咗佢啦。咁呢，佢就不斷會做 promotion 嘅，其實咁啊 send email 話，你唔知幾時又平啲啦咁樣。咁去到 Black Friday 啊，或者呢有啲大時大節，譬如世界盃啊、歐洲國家盃啊，或者係有時直情係暑假啱啱完咗，英超開鑼啊，咁佢都會提供一啲好好嘅優惠俾你哋嘅。咁所以唔使心急咯，我覺得。咁啊，俾咗2個月錢，贏咗佢30磅返嚟，咁啊等佢睇下佢幾時會有啲超級優惠啦。好，咁今集就講住咁多先。咁跟住落嚟嘅影片呢，就正式進入我哋 Match Betting 嘅中班啦。咁我哋下條片見，拜拜。